呢條影片咧係會教大家點樣為 DK651 TCP/IP keypad 更改佢嘅 IP 地址嚟配合翻你自己嗰個網絡嘅。咁我哋所需要嘅材料咧就有一部 Windows 嘅電腦啦，一條連接電腦同埋 keypad 嘅網線，一個原廠設定嘅 DK651，同埋一隻供電火牛俾 keypad 用嘅。咁首先我哋為 keypad 通電先。通電嘅時候咧，隻 keypad 咧就會嗶嗶嗶有1分鐘嘅 power up delay 咁響嘅。咁我哋咧係可以用12井嚟熄咗呢一個 power up delay 嘅。撳完12井之後咧，其實個 keypad 都會嗶嗶嗶咁響嘅。個原因係因為佢冇嗰個時鐘喺入面啦，所以佢係通知大家嗰個時鐘係亂咗嘅。咁個 keypad 咧就依然嗶嗶嗶咁響啦。咁我哋打開個線路板咧，就見到呢度有個網口喎。咁就用嗰條網線咧，就連接個電腦同埋個 keypad 啦。跟住咧，我哋下一步嘅設定咧，就要去咗電腦嗰邊啦。咁喺電腦呢一部分咧，我哋喺個 Windows 電腦咧就打呢個 Control Panel， 跟住咧喺有一個網絡與上網設定嗰度嘅，就撳一下，跟住咧就撳呢個 View Internet Status and Tasks， 有一個地方叫以太網或者係 Ethernet 嘅，咁我哋撳一下，入面有一個叫 Properties 嘅位置。我哋 double click 呢一個 IPv4 呢個出廠設定咧，應該就係話佢會自動攞呢一個 IP 嘅。咁咧，因為個 keypad 有一個出廠嘅IP 喺度啦，所以我哋要 match 翻佢嗰個網絡。我哋就要打192.168.0.18，因為我哋唔可以同佢撞 IP 嘅。跟住 click 一下 subnet mask， 撳 OK。再撳 OK， 撳關閉 Close。跟住咧，我哋就打開個 Web Browser， 打翻個出廠 IP 0.0.60， 出廠係.60嘅。咁咧就撳入去咯，佢就入咗一個界面。咁你就撳翻嗰個登入密碼4個0，佢就會入到一個叫做 Update System Clock 嘅位置。咁咧個 keypad 而家仲係嗶嗶嗶咁響嘅，我哋撳一下 upload 之後咧，個嗶嗶嗶就會停咗啦。同時中間嗰盞黃燈咧就會熄咗噶啦。咁跟住我哋點樣改佢個 IP 地址咧？就喺呢個 Network Settings 撳 TCP/IP Settings。例子啦，我可能要配合翻我嗰個網絡，咁我就可能我唔想用.0.60喎，咁我可能係.1.90。或者係根據你嗰個網絡設定啦，咁我就用翻.0啦。咁你咁 upload 咧，個 keypad 嗰個模組就會 reset 翻嘅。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佢呢個 IP 地址咧就會轉咗.90噶啦。咁我哋 log in 翻都係4個0啦。log in 又係 update system clock 啦。咁你喺TCP/IP 設定嗰度咧，就會見到個 keypad 已經轉咗.90噶啦。咁咧，你就成功轉咗呢一個 keypad 嘅 IP 地址啦。